今日我哋進入生命頌讚系列嘅第6講，出死入生嘅人生。呢個係比較難講嘅題目，冇乜人中意講死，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實際嘅問題。我哋亦都係唔明白係乜嘢係死。死就好似一道門咁樣，而我哋每一個人都要進入呢道門。但係入咗去嘅人呢，就冇一個能會翻轉頭話俾你知嗰個門後邊係點樣嘅，所以我哋就係唔知道。咁死亡係一個奧秘，係冇辦法明白。所以孔子都咁樣講啦，佢話未知生焉知死呢？呢個係一個人生裏邊一件奧秘嘅事。咁傳道者又點樣講呢？我就讀俾大家聽一段嘅聖經。佢喺傳道書第3章第19、20節嗰度講，佢話世人遭遇的，獸也遭遇，所遭遇的都是一樣。這個怎樣死，那個也怎樣死，氣息都是一樣。人不能強於獸，都是虛空，都歸一處，都是出於塵土，也都歸於塵土。傳道者咧就講到咧，人同埋動物咧都會面對死亡。而到最後咧，都係歸於塵土嘅，係冇辦法避免。根據統計咧，喺呢個世界上咧，係有5800萬人咧，係每年咧係離開嘅。咁再加上呢個疫情咧，咁就應該都係超過咗6000萬人啦。每一秒鐘有2個人就離開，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實際嘅問題，亦都係我哋要面對嘅問題。咁到底我哋應該係點樣面對呢？咁有啲人咧就話，一個人一出世咧，死咧就好似一架開着咗車頭燈嘅車咧，喺好遠好遠嗰啲就向住嚟呢度咧就衝過嚟啦。咁終須有一日咧就會撞埋嚟嘅。咁呢個肯定，只不過唔肯定嘅咧就係我哋唔知道係咩時候啦。咁啊，正如好似上一次所講咧，係患難啊！苦難咧嚟到人當中咧，係我哋唔知道咩時候發生，係突然而嚟嘅。咁死亡亦都係會咁樣嘅。咁到底我哋要點樣嚟到去用咩態度啊嚟到面對死亡咧？咁啊，16世紀嘅馬丁路德呢個宗教改革家，亦都係神學家咧，佢就話啦嚇：如果聽日咧係世界末日啊，如果我知道嘅話，我今日咧仍然係會種翻我預備種嗰棵蘋果樹。換句話講咧，死亡雖然係對我哋有好大嘅影響啊，但係唔會影響到我哋今日想要做嗰樣嘅嘢，我哋會繼續去做。傳道者亦都係咁樣講嘅，佢話我哋要享受今日，因為我哋係唔知道明日會發生咩事。咁我哋要係盡量神俾我哋嘅好處咧，我哋就現今一刻嚟到就去享受。要做嘅嘢咧，就係今天去做啦。呢度唔係講咧，我哋就係淨係享受人生，就咩都唔使做嘅嚇。我哋仍然係要勞碌嚇。傳道者話：我哋要勞碌嘅，我哋要行善嘅。咁呢個先至係人生裏邊應該做嘅事情。咁第二個問題咧，人好中意問咧，就係人死後會去邊度咧？咁有唔同嘅講法啦嚇。有啲人咧就話咧，人死如燈滅啊！人死之後咧就乜嘢都冇晒㗎啦啊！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就唔係咁講，唔係咁諗喎。好似仲有下文嘅喎。咁我哋諗翻下咧，喺我哋中國2200年前嘅秦始皇啊，大家都認識。秦始皇咧，佢係一個好犀利嘅皇帝啦，統一中國。咁佢咧就一生嚟追求一樣嘢，就係長生不老。咁所以就派遣呢個徐福咧，帶咗3000童男童女咧，就坐船咧向住東邊咧呢啲神州嗰啲地方咧，去尋求仙丹長生不老嘅藥。咁啊，徐福帶住呢班細路仔出去嘅時候咧，揾咗好耐，終於去到東瀛呢個島嗰度，都揾唔到。咁佢就唔敢翻去見秦始皇啦，因為驚佢俾佢殺啦，揾唔到啦嘛，就留咗喺嗰度。咁啊，到最後咧就建立咗一個新嘅王國啦，就係今日嘅日本啦。
咁秦始皇冇長生不老嘅藥咧，咁就失望啦。咁但係喺民間嗰度咧，就係製造仙丹希望咧食咗咧就能夠長生不老。但係咧又唔成功啦嚇。到最後咧就建築呢個嘅秦皇陵咧，好偉大嘅工程啦嚇。咁裏邊有3個坑，又有兵馬俑咧喺裏邊嚟到守護住。咁其中一個坑咧就裏邊就有好多嘅佢自己心目中咧諗住天上邊係有嘅嘢咧，就做咗好多喺度咧，就為自己嚟到存留啊，第日有得用。咁呢個秦始皇咁樣預備將來嘅。咁中國嘅民間咧就好強呢個輪迴嗰個嘅觀念啦，就希望咧來生咧輪迴咧就做喺富有人家嗰度咧就唔好做豬，就唔好做狗啦嚇。即係呢啲係一啲咁樣嘅想法。咁傳道者對呢個來生又係點樣睇嘅咧？咁我又讀俾大家聽1-2節嘅經文，係傳道者所講嘅。喺第3章第21節，佢話：誰知道人的靈是往上升，獸的魂是下入地呢？塵土仍歸於地，靈仍歸於賜靈的神。咁即係呢度講到咧，就算講到人同埋動物咧都要死啊嘛，但係呢度有一個分別嘅。佢話動物嘅靈咧就向下沉，但係人嘅靈咧就歸於神嘅，係歸於神所掌管嘅。咁呢個一個好大嘅分別啦。咁亦都話俾我哋知咧，即係有靈魂嘅，死後都係有靈魂，係會有去到一個地方而係受神所管理嘅。咁呢個同動物係唔同嘅地方。咁仲有一樣嘢咧係同動物唔同咧，就係神咧就做人嘅時候咧，就將咗一個禮物咧就放咗喺人嘅心裏邊啊。嗱，好多人都唔知道呢個係咩嘅禮物啊，因為冇諗到，亦都係唔知道。咁我就再讀另外一節聖經俾大家聽下咧，就知道呢一個係咩禮物啦。喺第3章第11節，佢話神造萬物咧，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又將永生安置在世人心裏。然而神從始至終的作為，人不能參透。咁呢度講到嗰件禮物咧，就係永生啊。永生亦都係可以講話係永恆啦嚇。永恆就包括咗一個永恆嘅意識，就係將俾人哋知道咧，就係人嘅一生咧，唔係短暫，今生就完咗就冇咗，而係有更長嘅一段嘅時間，呢個叫做永恆，一直係繼續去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心中有咗呢個嘅禮物嘅。咁亦都要同時佢又講到咧，神所作嘅事係奧秘嘅。人係冇辦法明白，冇辦法知道。神嘅計劃係超越時空，神嘅工作亦都係超越時空。所以講到咧，神嘅工作咧，自始至終咧，人不能參透，係唔能夠明白嘅。所以人生嘅奧秘，好多嘅困惑咧，我哋都會知道咧，係我哋會揾唔到答案，因為神嘅工作咧，係人咧係唔會明白得到嘅。咁呢一個禮物咧，就係呢個永生咧，就俾過我哋嘅，係一件禮物。但係咪話放咗喺我哋嘅心裏邊咧，就等於得到呢一個嘅禮物咧？咁又唔係嘅，因為人俾你一件禮物咧，你都要接受先至能夠得到嘅。咁到底我哋點樣先可以得到呢一個嘅永生咧？咁我睇一睇古埃及佢哋又點樣做嘅咧？大家知道喺埃及咧，埃及人咧就起咗好多嘅金字塔大約喺離開現在5000年前咧已經起咗嘅。咁亦都做木乃伊嘅。呢啲金字塔木乃伊係做咩嘅咧？其實咧就係要保護人嗰個嘅遺體咧，好叫咧將來有復活嘅時候喺2010年咧，我哋就去過埃及咧嚟參觀呢啲金字塔木乃伊就發現咧喺呢張圖都睇到啦呢張相就裏邊咧就喺嗰個木乃伊之前邊嗰啲地方咧，佢就放咗一隻狗喺度，就看守住嘅。咁好叫其他啲野獸動物咧就唔好入嚟咧嚟侵犯嘅。
咁啊喺個圖片上邊咧，亦都睇到有隻船咧嚇。呢隻船咧就係用嚟做咩嘅咧？就係用嚟當呢啲人咧有一日復活嘅時候咧，就坐住呢隻船咧，一路上到去天上邊咧，就見佢哋嗰個神啊，叫做 Ra， 叫做 R.A. Ra。咁去到呢個神嗰度咧，就要得到永生嘅啊！但係又唔係咁簡單，亦都唔係咁容易嚇，因為要經過一個審核。呢個審核係點樣嘅咧？係有一個天平啊，有一把秤喺度。咁啊有一個神咧就要守住嘅。呢個神咧個樣子咧就有獅子、有鱷魚啊，同埋河馬嚇。咁啊守住呢個嘅天平嘅。咁呢個人去到咧，坐住呢個船去到天上嘅時候咧，就將佢自己嘅心攞出嚟咧，就放喺個天平上邊。如果佢係輕嘅時候，輕過另外嗰邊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得到永生啦，就可以去呢個 Ra 嗰度啦，呢個神嗰度啦。但係如果呢個心係重過另外嗰邊嘅時候咧，佢就即刻俾呢一個三樣怪獸嘅神咧即刻食咗。咁到底個天平另外嗰邊係乜嘢咧？原來係一條羽毛啊！你知羽毛幾輕咧？人嘅心啊，當然係比呢個羽毛重啦。咁所以咧係相當困難。嗱，我講呢個古仔俾我個孫聽啊，佢係10歲嘅啫。佢聽到一半啊，佢就已經知道下邊係講乜嘢啦。佢可以講埋落去。然後佢哋上堂嘅時候咧，已經學過呢啲古埃及嘅文化同埋呢啲古仔係點樣嘅。嗱，當我哋聽呢個古仔嘅時候咧，就會即係睇到啦嚇。人嘅心係點能夠輕過羽毛咧？點解人嘅心會輕咧？其實原來咧係純潔啊！如果人嘅心係純潔冇罪污嘅時候咧，佢就會輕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嘅心啊！咁就輕過羽毛，咁佢就入到能夠得到呢個永生。但唔係咁啊嘛，唔係咁簡單啊嘛。冇人一個心咧係會輕到咁樣嘅。咁所以呢根本係冇可能嘅事。對人嚟講咧，呢個根本係絕望嘅。咁神將呢個永生放咗喺人心裏，係咪想人得唔到咧？當然就唔係啦。其實神咧就想人得到嘅。咁啊，其實係有方法得到嘅。咁呢個方法咧就係你要接受呢件禮物嘅。咁啊喺傳道者1000年後咧，主耶穌基督神嘅兒子咧就嚟到呢個世界啦。咁佢就講咗一句説話喺約翰福音第3章第16節嘅。咁佢講咗一句説話。佢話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咁呢個係一節好清楚嘅説話啦嚇，就講到信耶穌嘅咧，就能夠得到永生嘅。信即係接受咗佢，接受佢嗰個救恩。咁呢一個咧就得到呢個心裏邊現在已經有嗰個永生嗰個途徑啦。即係。人俾你一件禮物咧，無論係幾好都好啦。如果你唔接受咧，永遠都唔會係你嘅。你係要接受咗先至係你嘅。大家都知道信用卡啊嚇，我哋個 credit card 啊，成日都用嗰啲。當你用到咁耐咧，到個 expiry date 咧，佢咧就冇效噶啦。咁佢咧就要寄咗另外一張。咁你喺郵箱收到一張新嘅卡。咁你要做一個事情咧，叫做activate 嚇，要啟動呢張信用卡咧，咁佢先至會有用嘅。咁啊點樣啟動咧？大家都知啦嚇，我哋就打一個電話，咁然後打咗之後咧，就將呢個新嘅信用卡嘅號碼咧輸入去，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呢張卡片咧就可以用噶啦，就變成可以用嚟買嘢嘅一張卡。但如果你唔做呢個行動咧，你唔去 activate 唔去啟動咧，呢張卡永遠係一張冇用嘅膠片，係唔能夠用嘅。咁呢個 activate 咧，你要使呢張卡有用咧，就要做呢個行動㗎。咁所以接受呢個禮物，接受呢個永生嘅禮物咧，都係咁樣啊。你要信耶穌 activate 咗咧，咁你心裏邊嗰份禮物咧就變成實在啦，就你可以擁有啦。咁我哋就需要咁樣做㗎嚇。咁當你信耶穌嗰嘅時候咧，咁你就得着呢個永生。
永生唔係到我哋行完人生嘅路到最尾嘅時候先開始嘅，就你一信嗰個時候咧，呢個永生咧就開始噶啦。咁所以咧就係為大家已經預備好，咁大家可以就咁樣嚟到接受呢個嘅永生嘅。點解會得嘅咧？因為耶穌基督咧，佢就嚟到呢個世界上咧，就係為我哋而死啊！佢釘在十字架上，佢買贖咗我哋啊！因為佢嘅死代替咗我哋嘅死咧，咁所以我哋咧就一接受咗佢嘅救恩嘅時候咧，就能夠得着呢個新嘅生命嘅。咁呢個就係個方法啊！咁大家都知道嚇若果能夠咁樣做咧，就可以得着呢個永生嘅。嗱，講到永生同埋人生咧，我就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咧，想俾大家睇下。嗱，呢度係一個咪啊，一個咪。呢個咪咧就係接駁咗一條線嗰度嘅嚇。咁若果我哋一路係有呢條線喺度咧，咁我所以講落去嘅時候咧，咁你聲音咧就可以傳遞出去啦。但係如果我掹咗呢條線嘅時候，大家係咪聽唔到我就正所講嘅？就係咁嘅意思啦。我哋一定要接駁落去咧，咁呢個咪先至生效嘅，先至能夠繼續講啦。咁嘅人生咧就好比呢一個嘅咪嘅呢一半嚇，就喺呢度啦嚇，就係呢一個咪嘅淨係呢個咪啫嚇，就係呢個咪。咁而另外嗰橛咧就可以講話係永生啦嚇。當我哋一接駁落去嘅時候咧，咁呢個我哋嘅人生咧就接駁咗落呢一條永生嘅線上邊。咁呢個係好長嘅。咁呢個亦都係呢個時間啊，一路去一路去一路去，好長好長，係永無窮盡啊！因為接落去呢個網絡上邊嘅。咁所以若果我哋嘅信咗耶穌嘅時候咧，就係呢個接駁啊！當我呢個人生就好短嘅，時間就好短，但係永恆咧就好長嘅。咁所以咧，我哋有咗呢個嘅耶穌，有咗呢個永生嘅禮物嘅時候咧，咁我哋嘅一生咧就接駁咗呢個永恆上邊。但係如果我哋冇呢個禮物嘅時候咧，我哋就只得一個好短暫嘅人生，就係呢個咪咁短啫。咁或者我哋做一個祈禱嚇，我哋做一個祈禱。如果你係願意接受呢個永生嘅時候，你可以跟住我講一個好簡短嘅祈禱。主耶穌，我知道我係一個罪人，我係需要你嘅救恩，我就願意接受你嘅救恩，願意相信你，我願意啟動我心中嗰個永生，好叫我能夠得着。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就係咁簡單嘅一個嘅祈禱，我哋就係能夠得着呢一個嘅神俾我哋嗰個禮物。我哋知道人生係虛空嘅，係困惑嘅，係命定嘅，靠着我哋自己係冇辦法逃脫出嚟，冇辦法超越呢一個咁樣嘅人生。但係靠着耶穌基督，我哋就能夠得到呢一份永生嘅禮物咧，就能夠係享受呢個人生，所以我哋叫做生命嘅頌讚。好啦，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希望大家嚟到繼續嚟到收睇。